哎呀，犀利啦！我中意發哥，因為佢好靚仔，同埋佢好好笑啦。佢個樣係佢眼啊、嘴啊，成個面上都係好笑㗎，即係佢係成日有一種笑臉啊，令人好開心啦。同埋我中意當然就係發哥嘅演技，因為我覺得佢係咁靚仔嘅人呢，但係佢做咩角色都做得好好嘅，即係佢搞笑又得啊，惡又得啊，沉重又得啊，深情又得啊，咁係好完美喺我心目中。我好中意《秋天的童話》呢，係影響咗我一生嘅，即係嗰種浪漫係對於我嚟講係即係一個麻甩佬都可以為一個好靚嘅即係紅姑一個靚女帶出一段浪漫嘅戀情，係為我嘅人生咧，我嘅戀愛觀帶咗一個新視野嘅。你呢個張繼聰呢條麻甩佬，佢咪船頭尺咯，你咪鍾楚紅咯，你都好浪漫啊！多謝你啊，唱出去喜帖街啊！你唱完之後條街冇咗啦，好彩你有唱嘅，如果唔係就死人啦。我想問佢未喺水入邊咧最長嘅時間可以未水幾耐？呢個近時咧，我後生嗰陣咧好犀利嘅，即係25尺啦，嗰啲25米嗰啲啊，由頭到尾得嘅，即係標準詞又唔得，一定爆肺，短嗰啲得嘅。而家唔知得唔得？好笑啊佢！有機會我同你練一練嚇。練一練。多謝你。我想問發哥，去到南丫島一定要食啲乜嘢咧？南丫島冇嘢食嘅，淨係得個豆腐花嘅啫。哇！明嘛？冇嘢食嘅，你唔使去得。如果去咧，就去索罟灣嗰邊。索罟灣嗰邊咧就有海鮮，都係要。如果榕樹灣坐船咧，要行成9個字先到嗰邊。或者你係可以食海鮮嗰度咧，落船，然後就行翻去榕樹灣嗰邊食嗰碗豆腐花。OK。係啊，真係㗎。真係㗎。下次我都見。好。好開心啊！發哥同我講咗好多嘢啊，尤其是我係聽到一句重點，係一句重點，嗰一句重點好重要，就係佢話你咪就係鍾楚紅咯。咁呢個重點我好好咁袋住佢。OK。哇！估唔到你對我啲嘢都咁有興趣。唔好再問啦，我啲眼瞓，留翻下一集係咁先，明唔明啊？瞓陣先。向發哥致敬。原來咧，發哥咧就係第一代嘅閃婚男嚟嘅。1987年咧，佢喺美國拍《秋天的童話》嘅時候咧，佢趁有空檔咧就同發嫂即刻求婚，仲即刻喺當地咧閃婚註冊，咁就成功抱得美人歸啦。咁之後咧，佢哋先至喺咧新加坡咧補辦翻個婚禮啦。咁而咧發嫂仲話，佢能夠成為周太係佢一生最好嘅禮物嚟㗎，真係 sweet 啦。